어쩌다 저쩌다 20년이 흐른 거잖아. 밥 먹고 똥 싸고 밥 먹고 똥 싸고 하면서. 내 인생이 왜 네 맘에 들어야 되는데요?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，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，Let's play drama， 一齊嚟學韓文啦！咁今日呢，我哋會睇韓劇《努力克服自卑的我們》嘅第2集其中一個嘅情景嘅。咁個情景呢，就講到呢，男主角呢，就俾佢嘅哥哥啦就嫌棄啦，話佢不務正業。咁我哋一齊呢，睇下佢哋之間嘅對話咯。首先第一句，男主角嘅哥哥就話啦：넌 어쩌다 저쩌다 20년이 흐른 거잖아. 넌 어쩌다 저쩌다 20년이 흐른 거잖아。你咁樣喺度運東運西咧，咁就運咗20年，咁就過去咗啦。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咯。non 本身 no 嘅意思咧係你，咁加上主題助詞 n， 咁我哋嘅縮寫就會變成 non。어쩌다 저쩌다 어쩌다 저쩌다嘅意思咧就係這樣那樣，咁其實佢個貶義嘅意思就係喺度運東運西，形容咧你日常咧無所事事喺度運日子嘅情況。20년이 흐르는 20年就係20年，咁我哋加翻主格助詞 이， 所以係20년이 흐르다咧就係流逝嘅意思。咁呢度咧 흐르다咧會配上呢個收尾音，變成 흐르는。咁因為咧後邊咧我哋要配呢個角字啦，咁呢個角字係個名詞嚟嘅，咁所以前邊咧要轉咗一個形容詞 흐르는 것。咁讚嘅意思咧就係不是嗎？即係咧講緊一啲對方互相彼此知道嘅事情咧，就可以講啦。你都知道你自己噶啦，你喺度渾渾噩噩咗20年噶啦。咁責備對方咧明知故犯。咁今次嘅文法重點咧，我哋試下用讚或者讚喏咧去表達明明就係咁樣，唔係咩？去講一啲對方應該都知嘅事實啦。通常咁樣講咧都帶有一啲提醒啦，因為你哋互相都知，但係你唔記得咗嘅時候用啦，或者責備語氣啦，好似男主角咁樣啦，或者一啲不滿嘅語氣嘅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咯。已經過咗10年咯，唔係咩？已經過咗10年，我哋話已經嘅韓文係벌써，10年嘅韓文係10년，加翻主格助詞이。10년이過嘅韓文係흐르다，咁今次已經係過咗啦嘛，咁所以我哋用個過去式흘렀다。咁今次咧用翻一個不是嗎嘅結尾啦，就係잖아。咁所以成句就係벌써 10년이 흘렀잖아。睇多句咯。你明明知噶啦，知道嘅韓文係알다。咁咧因為佢話佢而家知啊嘛，咁所以我哋用一個現在進行式加上알고 있다，所以係알고 있다。咁而我哋話一啲雙方都知道嘅事情啦，即係話問佢你都知噶啦，唔係咩？都係用翻上面呢個잖아。咁而今次我哋用敬語，所以加上요，所以成句就係알고 있잖아요，你都知噶啦呢樣嘢，你扮唔知做咩啫？好，我哋睇埋哥哥再講咗啲咩咯。佢就話啦：밥 먹고 똥 싸고 밥 먹고 똥 싸고。밥 먹고 똥 싸고。你咧食飯啦，去廁所啦，就咁樣過活。咁呢句咧係省略咗嘅，咁佢就責怪男主角咧每日喺度渾渾噩噩啦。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啦。밥就係飯啦，咁먹다咧就係吃嘅意思。咁我哋呢度咧加上一個連接詞고嘅意思就係然後，所以밥 먹고就係你食完飯咧，咁你就去廁所啦。咁똥就係大便嘅意思。咁咧我哋韓文話咧去廁所排便大便去屙屎個屙嗰個嘅動詞咧，我哋係寫成싸다。咁所以啦，똥 싸다。咁呢度用고咧，因為咧後邊咧佢本身係仲有句子嘅，咁不過我哋今次冇睇落去啦。똥 싸고咁即係你食完飯咧之後，你又去廁所啦。咁補充一下呢句説話咯。咁如果咧有人同你講你밥 먹고 똥 싸고，其實呢句嘢都係幾貶低嘅。你只係每日都做嘅一啲動物本能會做嘅嘢，即係你冇做到一啲有貢獻嘅嘢，所以就係間接指你嘅人生咧毫無意義啦。咁個語氣係幾刻薄嘅。咁我哋今次嘅文法重點呢，我哋試下簡單喺動詞後面咧加上고去表達，然後並且去並列咧多個動作嘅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咯。首先第一句，你沖完涼咧先再瞓覺啦。沖涼嘅韓文咧，我哋話係씻다。咁咧因為話沖完然後啊嘛，咁所以我哋用上고字。씻고沖完之後就瞓覺，瞓嘅韓文係자다。好啦，咁呢個자嘅意思咧有一種我哋一齊嘅意味啦，即係我哋沖完涼之後再瞓啦。씻고 자자我哋沖完涼之後再一齊瞓覺啦。運動完之後咧再食飯，運動嘅韓文係운동하다。咁今次係運動完之後再啊嘛，咁所以我哋都係用고。운동하고食飯，飯嘅韓文係밥，食嘅韓文係먹다。 咁我哋用敬語收尾먹어요。운동하고 밥 먹어요。 咁今次係運動完之後再食飯，運動嘅韓文係운동하고，食嘅韓文係먹다。 咁我哋用敬語收尾먹어요。 운동하고 밥 먹어요。 咁今次係運動完之後再食飯，運動嘅韓文係먹다。 咁我哋用敬語收尾먹어요。 운동하고 밥 먹어요。
咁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呢，賣個少少嘅關子先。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呢，即將會推出噶啦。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呢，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呢遇到嘅困難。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呢有個連結嘅，咁你 click 入去呢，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。咁面談完咗之後呢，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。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呢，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呢去編寫嘅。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睇下呢男主角點樣反駁翻佢個哥哥咯。佢就話啦。 내 인생이 왜 네 맘에 들어야 되는데요? 내 인생이 왜 네 맘에 들어야 되는데요? 點解呢？你必須要喜歡呢我嘅人生呢？咁呢個男主角係一個好強力嘅反駁啦。咁呢，佢個哥哥就不斷咁樣嫌棄佢，話佢終日不務正業咁樣啦。咁之後男主角呢就有啲嬲啦，佢就話吓，點解你要決定我嘅人生？我中意做啲咩咪做啲咩咯？點解我要為咗你喜歡而改變我嘅人生呢？好，咁我哋逐個字去分析咯。내 인생이本身내嘅意思呢就係一個縮寫嚟嘅，佢嘅長寫係나의，那就係我啦，A就係的啦，咁縮寫咧就會成為내，即係我的嘅意思啦。인생就係人生，加上主格助詞이，咁所以係내 인생이我嘅人生呢왜就係為什麼點解，我嘅人生點解네 맘에 들다，네就係你的啦，맘就係心，咁我哋喺心後邊咧加上에 들다嘅意思咧就係合心意嘅意思，네 맘에 들다就係合心意。咁後邊再加上야되는데요，本身或者야된다咧就係必須嘅意思。咁我哋喺度最尾加上反問嘅語氣做收尾，所以係는데요。咁其實成句嘅意思就係點解我嘅人生咧要必須要合你嘅心意咧？好，咁我哋睇啲文法重點啦。我哋今次咧試下用一個日常生活中成日會聽到嘅句子啦，就係마음에 든다嘅意思咧就係合心意或者中意。咁咧呢個可以用喺一啲物件啊或者人度都可以嘅。好，我哋睇啲例句咯。如果人哋送禮物俾佢咧，你可以有禮貌講話我好中意，好合我心意。마음에 들어요，마음就係心啦，에 들다就係合嘅意思，合我心意嘅意思。咁加上敬語어요，咁所以成句就係마음에 들어요。睇多句咯，如果咧唔合你意嘅話咧，咁點算啊？你嘅韓文係니，合意，咁即係合心意啦。咁心嘅韓文係맘，咁에 든다，咁就係合心意啦。咁因為今次係不合心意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加翻안，所以就係맘에 안 들다。咁我哋呢度加上如果要是，咁就係用唔用，所以就係니 맘에 안 들면，如果咧唔合你心意的話，咁點算啊？點算嘅韓文係어떻게。咁呢度咧語調向上升，因為係個問句嚟嘅，所以成句就係네 맘에 안 들면 어떡해？咁我哋今日學咗咧點樣去表達一啲責備嘅語氣啦，或者去提醒對方咧，對方都應該要知嘅事實啦。咁就係用讚啊。第二啦，我哋學咗咧點樣去表達渾渾噩噩虛度光陰啦，就係用어쩌다 저쩌다這樣那樣漫無目的嘅意思。最後啦，我哋學咗個連接詞啦，就係用구去連接兩個或者多個嘅動詞。我哋亦都學咗咧點樣去連接多個嘅動詞啦，就係用구。最後啦，我哋學咗咧點樣去表達合心意，就係用마음에 들다。咁同埋亦都簡單睇咗或者야된다嘅意思咧，就係必須。咁如果你都對努力克服自卑的我們呢套韓劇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睇翻我之前嘅影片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